NBA 總決賽相當之精彩。當然啦，巨頭籃球揀唔到啦。我諗冇人會揀到啦，唔係即係西區其實我諗都有啲人會揀Thunder 嘅，咁但係 not us 啦，因為我哋都係 Thunder hater 啦，因為我哋西區係最直接受到雷霆，即係睇得最多雷霆點樣一路走落去噶嘛，咁所以我哋大家都係 Thunder hater，我諗大家都明白啦。咁但係去到呢個總決賽 Game One，我不得不講下 Tyrese Haliburton 呢個球員，我唔知佢重音擺喺邊啊，其實所以我叫佢 Hally 啦，from now on，因為今日就打咗一場好神奇嘅Game One 啦，講緊呢個 NBA Finals 嘅 Game One 啦，而其實呢一場好，或者對 MY 最誇張 Nesmith 入咗6-7球三分嗰一場都好，嗰、個有個共通點啊，就係、其實成個 run 入邊 Hally 入嘅波係得最後嗰一球，可能前面今次佢前面有多一球上籃啦，我都記得，但係基本上佢唔係主要，即係喺成個即係15好、18好、17 point run 入邊，佢唔係佢喺大部分時間都唔係個主攻手，而去到最後嗰球佢敢射，我覺得呢個先係真正 clutch player 嗰個 accent 啊。因為嗱，我哋可能講緊我成長嘅年代，作為一個20後就係而家啦。咁但係喺我成長嘅上一代，即係如果係嗰啲90後出世嘅人啦，或者00可能講緊係90後啦、90後啦、90後尾嗰扎啦。大家聽得最多嘅傳奇就係呢一個 Reggie Miller 8秒9分同埋T-Mac 嘅35秒13分啦。其實90後全部都係講呢兩個㗎啦。呢兩個都係講緊短時間內飆好多分出嚟啦，入好多球啦。咁但係以前我覺得係要擺翻落個 context 嗰度嘅，即係我覺得尤其現代咧，我諗我都講過不下676次啦，就係現代人去討論好多嘢嘅時候，好中意 decontextualize 啲問題或者啲 issues。當你 decontextualize 咗之後，你係睇漏咗啲嘢嘅，我覺得會。而我覺得今次嗰個 context 在於邊度呢？就係、無論喺 T-Mac 嗰個年代定係Reggie Miller 嗰個年代就更加啦。三分嘅數量唔多嘅，唔係個個球員都可以射到三分。但係即係溜馬就係最佳例子啦。溜馬基本上其實佢成個輪替陣容啦，我諗 Core 嗰7個輪替陣容入邊最唔識射三分就係 TJ McConnell 咯，即係射得最少啦。應該話其實8人都係啦，你計埋如果將Bennedict Mathurin 擺埋落去嘅話，我諗最唔識射三分嗰個就係 TJ McConnell 咯。咁但係喺嗰個年代唔係啊嘛，咁所以變相喺嗰個年代入邊可以做到短時間內要用三分去追分嘅，就只有球星可以做到，而亦都只有球星可以有呢個開火權。即係你諗下以前 Derek Fisher、Steve Kerr 咁樣，佢哋會唔會佢哋可唔可以做到8秒9分？其實佢哋未必做唔到8秒9分，差5秒13分。但係個問題係35秒入邊唔會有機會俾 Derek Fisher 或者 Steve Kerr 去射4球三分咯，35秒入邊。咁而家呢個年代就係會咯。Aaron Nesmith 都一定唔係進攻主力啊！即係就算 Pacers 打 half court 嘅時候，進攻主力根本就係史亞琴啦。所以係以前係無法想像。咁所以去到而家呢個年代，我諗我哋講嘅 clutch 未必再係最重要嗰樣嘢，未必再係短時間內可以入到好多球。其實你入到 hot streak 就得㗎啦，而亦都唔係明星球員嘅專利。但係而家呢個年代最重要，大家諗嘅都係 last shot。而我覺得嗰個 clutch player 即係呢個characteristic 係最明顯嘅。我諗到而家就係 Hally 同埋 borderline star player。其實 Jamal Murray， 我作為一個睇金塊咁耐嘅人，我覺得佢都係有呢個特質，就係無論佢頭3節炒幾多都好，無論佢第4節係唔係進攻主力都好，佢 take last shot。拗親條脷，佢 take last shot
佢有呢個能力去 take last shot，而佢唔會吝嗇個機會去 take last shot，而佢哋有信心 take 到呢個 last shot，而佢哋入到呢啲波。我覺得呢個先係 clutch player 嘅重點。即係我諗好多人都有啲印象就係 playoff 開始咗冇耐就係 The Athletic 有篇文就係唔係有篇文啦，就係話佢哋搞咗個投票係俾啲50位 NBA 球員去投，然之後 Harry 係高票當選 most overrated 嘅 player 嘅。我唔知有冇推動力啦，我估好難話冇啦，而佢認唔認就係第二件事啦。但係我明我諗深刻好多人都明白點解會覺得佢 overrated 嘅，即係我季初我都唔記得係第幾集嘅講 NBA 嘅時候有講過 Pacers。我上季尾開始有睇，而今季季初佢好明顯係 drop 咗一個 grade， 就係好似唔能夠再打到嗰種 fast pace offense， 或者有少少俾人睇穿咗，可能係嗰種即係快打快啊打亂嘅波。對啲常規賽好多都係較有，尤其今年 dominant 常規賽嘅球隊都好多都係較有隊形嘅傳統球隊啦，無論係雷霆啦。無論係Cavs 啦，或者係湖人，其實都係深刻都係叫較為 dominant。Rockets 亦都係一個相當之好嘅例子啦。其實 Rockets 就係一個好傳統嘅一個陣容啦。Boston 都係打隊形啦，我唔敢話佢哋係一個傳統嘅球員球隊。咁所以可能係有少少爭咁啲個 level，但係去到後邊佢 push 得翻個 pace 嘅時候，佢哋係好翻好多嘅。而有一樣嘢就可能係我諗哈利都係揾緊嗰個平衡點，因為上季去到佢冇呢個特質㗎。上季我睇到最後即係 Pacers 咁，佢去到最後佢冇話好主動話想 take 嗰啲 last shot 啊。但係今季係好明顯佢有翻呢樣嘢，即係當然去到第四節佢都明白佢唔係強求話 OK 呢幾個波一定係我打，因為溜馬唔需要淨係佢一個打。呢個我諗佢係知道嘅一樣嘢。但係佢最值錢嘅地方點解佢 overrated 咧？大家覺得因為佢作為一個 facilitator， 佢作為一個即係助攻數係高嘅球員，作為一個 point guard， 佢唔係話唔係所有 offense 都 run from him 嘅 ，run through him 嘅，即係唔係話佢打晒所有 pick and roll 也好，佢當然有能力去傳一啲 flashy pass 啦，但係佢好多時都係真係 as 一個 facilitator 嘅角色，可能就係佢做到最好嗰樣嘢咧，就係佢過場或者佢去傳 first ball 嘅時候，佢決定到邊個戰術，或者佢好能夠睇得到幾時係可以打快，幾時可以打慢。佢做嗰個節奏嘅 facilitator 呢個角色係做得好好嘅。咁所以佢大家唔會見到佢有好多什麼 flashy pass 啊或者點樣，好，所以咁樣就可能大家唔係喺場上面好難睇到佢哋嘅光芒。而好似我哋巨頭籃球咁，其實我哋即係都繼續有傾 NBA 㗎嘛，即係去到上一 round 我哋都係話㗎，我哋都未知道溜馬係勁點乜，你睇唔明佢係勁點，因為佢哋唔係一個好傳統有隊形啊點樣嘅一隊球隊，而 Harry 亦都唔係好傳統一種話啊我掌控晒全局所有 offense 每一次嘅 half court 都係 run through 我嘅嗰種球員，佢亦都唔係，所以大家先覺得佢 overrated。咁但係去到而家好明顯就係喺咁多次嘅絕殺嘅場景入邊，最重要嗰樣嘢即係尤其近呢兩次絕殺，佢都唔喺一個唔係佢做進攻重心嘅情況之下，佢有嗰個信心，有嗰個膽量去 take last shot。大家留意翻，即係因為呢場Final Game One 同埋 New York 嗰場嘅Nesmith 嗰場逆轉，Rick Carlisle 都係冇叫到 time out 㗎。呢個其實係好誇張，兩次都係有 time out 喺手，剩翻8-9秒，而兩次都冇嗌。一嚟就係佢哋隊波係需要打 pace 㗎啦，二嚟就係佢都要相信個 facilitator 可以自行操控到個 pace， 而佢真係做到。而例如New York 嗰球波，可能大家都會覺得有啲誇張嘅，即係突然之間 step back 去三分，但係
一嚟佢要相信自己有能力，二嚟其實呢球如果佢有咁嘅投射能力嘅話，呢球可以係 good look 嚟嘅，因為入邊係塞爆咗嘅，所以其實佢嗰個 step back 係揾到好多嘅空間去進攻嘅，所以嗰球係一球 good look 嚟嘅，望落誇張，但係執行上面未必係唔入咗更加唔可以話係唔可以選擇，但係就算唔入都好，都唔可以話係一個 bad decision 咯。而今次佢係dribble onto his right，其實大家見到咧嗰球好得意噶，Turner 定史亞琴係有喺頂 set 一個往左手嘅 pick，但係佢嘅 dominant 係右手啦，而佢亦都 feel 到，因為 Ludo 作為一位防守球員，佢嘅淺繞性好強啦。但係如果真係去到最後冇得犯，即係個尺度要拿捏得好緊嘅時候咧，佢係絕對係可以好手緊嘅。我已經講得好婉轉、好寬鬆噶啦。咁我大家明啦，我諗。咁所以去到最後，佢係唔可以隨便落手，而就造就到佢可以喺一個較為舒服嘅空間入邊急停跳投 scores。我係相當之欣賞呢啲球員嘅，所以我而家我俾更加多嘅 respect Kelly 嘅，因為呢兩場就係、你喺即係當如果個個都係呢個世界圍住你走嘅時候，T-Mac Miller 圍住你走，咁你要做take last shot 做英雄嗰、個，你炒咗冇人會鬧你。但係去到呢啲情況，其實炒咗係千夫所指。喂，你第四節都唔係咁 hot，咁其實入會 OB Toppin 入噶嘛，Maverick Nembhard 入噶嘛，其實都唔係你。不如你傳啦，你做咩要自己一個打 ？No， 佢有信心，對自己有信心。That's it。Shut your mouth。I'm the star player。呢就係點解 D-Wade 望完之後 superstar 就係咁嘅原因咯。呢、個先係真正 superstar 表現。咁當然啦，仲有好多場啦，雷霆唔係輸硬啦，好難話雷霆輸硬啦。咁衷心祝福溜馬，希望佢哋